之前點講呢？而家個賽季仲喺日，我哋記起上一個賽季。上一個賽季呢係嗰個係上一個賽季係呢個賽季啊嘛。做一隻小狗真的上一個很幸福。賽季都有呢隻狗嘅，但係呢，佢唔識飛上天嘅，即係好少機落飛。識飛啦！識飛啦！真係識飛㗎！今天輪到我演小狗了。就拜拜啦！